到咗啦，脆肉丸。澳門房，今日包房啊！上菜呢個魚腩啊，呢個係沙姜魚腩煲。你食啊食啊！睇得唔得先？哇，好脆啊！好脆啊！好脆啊！哦，咁好啦，咁我食嘢啦。呢個係叫做炸脆環魚骨，係嘛？試下好唔好食？試下先，手黏下先。應該好。不過就冇香港嗰啲，我中意香港炒嗰啲咧大嚿啲嘅。好脆啊！啊，卜卜脆啊！一個咪板咯。依個係碌鵝，我啊，係呢個原菜，呢個就係斗門嘅碌鵝。咁我哋嗌咗4個餸咯，因為2個人食，嗌咗支天地1號擺喺度啊！天地1號，天地1號係啦，呢隻天地1號啦。呢有椰子水。珠江啤酒有啊，我俾你有珠江啤酒喎。豪華脆肉丸魚店。呢度係斗門舊區嚟嘅，有家園超市啦。咁有我哋另一邊超市係咪喺嗰邊嚟㗎？喺轉彎嗰個新嘅超市。哦，呢個係細啲嘅，嗰個大啲嘅。佢呢個有肉賣嘅，爸爸入邊。係咯。嗰邊有冇豬肉賣㗎？嗰度冇豬肉賣㗎，嗰間。有去睇下，爸爸。好多生果。佢呢間有豬肉賣嘅，你睇下。番薯啊！邊度啊？嚇？成日想食番薯都好耐冇食。嗱，呢度有海鮮嘅，睇下。咩啊？有啲菜啊，你睇下。有蓮藕喎。